好啊，大家好啊，我阿 Matt 又翻嚟 Minecraft 啊，咁今日咧就要同你哋咧講下呢一個最新即係應該點講啊？介紹下一啲紅石嘅最近最新嗰啲嘢，唔知我入去睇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就係想同佢講下呢一隊呢一個即係叫活塞門啦。嗱，咁你基本上踩塊板咧就會自動開㗎啦。咁你踩一踩佢，嗱會喐啦。咁我而家係為你哋解剖啊，因為自從更新完之後咧，我發現劍咧就係整唔到嘅啊，係整唔到嘅完全。嗱係真係嘅嗱，劍咧就係完全係整唔到嘅。咁所以解剖咧就一定要用翻呢啲坐呢啲啊。我為你解剖。我應該係要擺啊，擺塊咩啊？應該係擺火把度先啱啊，光啲。咁我哋雖然我而家喺室外啊，室內啊，咁啊都搞翻呢個。好啦，咁咧你可以見到啦。首先其實嗰邊都一樣噶啦。咁所以我哋直睇呢邊啦。咁你一踩掣，咁咧就會連住咗一個中繼器啦。咁咧下面係咪都有嘢嘅？係啦，因為呢個係嗰邊嘅，係啊，一個就係呢邊嘅。咁咧嗱，你一踩一掣，佢就連嚟呢一度。咁跟住咧，佢連啦，就會連到呢度啦。你插咗先。我哋撳錯嘢，唔好意思。算啦，唔好理啦。嗱，差唔多啦。咁之後咧，就如此推兩年啦。咁之後嗰活塞就會推得喐佢啦。咁就推喐咗呢一個。係啦，頭先我唔想整爛咗啦。而家推唔翻過去添。唔好理啦。落雨啊！係啦，你睇下。咁睇呢頭先嗰個咧，我就係點樣整？即係點樣整呢一個活塞門啊？係啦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嗱，睇唔清楚落嚟。嗱，對面一樣嘅啫。記住啊，呢啲咧就係要校最尾啦。呢個校最尾係呢一個校最尾啊。之後呢一個咧，你就要校去第三格啦。好簡單嚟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撳錯嘢。呢一邊就係咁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出塊先。咁今日咧呢段片就係咁多啦。睇完記住就畀翻個訂閱 like 啦，同埋訂閱啦。一定要訂閱我哋嘅，訂閱我呢個 channel。就係咁啦，拜拜。